好啦，咁啊，最後第三堂嘅關於 E F 課啊，咁其實 E F 課咧就好尷尬嘅，好尷尬嘅，因為將佢分做係 Cal 機指出嚟攞，因為我夾住個咪唔係幾好行，係啦，咁你攞咗我咪冇咯。好，好彩我有第二部啊，得攞，得筆都冇啊！哎呀，真係激死我啦！好 ，OK，嗱，翻嚟呢度啦。咁啊，第三堂係關於一個 topic 啊。咁呢個 topic 咧，頭先講咗啦，其實尷尬嘅，因為開三堂又好似長個頭，開兩堂又短個頭。咁所以咧，其實兩堂半啊差唔多嘅。不過咧，咁我今年用咗個做法就係會每堂會個練習咧，咁令你可以翻屋企做又得，喺堂上做埋就得。咁所以今日咧應該有時間俾你堂上做埋啦嚇，因為剩翻嘅嘢唔係太多啊。咁啊，好啦，嗱，咁我哋睇翻咧，我哋之前咧就計算個 error 啦。咁你會發覺我哋比較個 error 嘅大小嚟決定究竟你做得好唔好噶嘛，或者你嗰個量度是否係比較準確啲。咁但係有時我哋發覺咧，同一個 error 嘅大小咧，其實有時都睇唔出你做得好啲與否嘅喎。其實譬如好簡單啦，你量度一樣嘢，譬如量度一樣嘢啊，咁你要睇翻嗰樣嘢嘅長短啦。佢本身如果係當我哋原本量度一樣嘢，佢個長度咧，譬如假設啊，某樣嘢佢嘅長度原本咧係10個或者唔好咁大啦嚇，100 cm， 另外一個係10 cm 嘅。咁如果你量度咧以話準確到去 near cm 嘅話咧，near cm， 咁所以我哋就知道呢個推返低少少嚇。咁嗰個嘅 maximum error 咧，我哋知道咧就會係等於1/2乘翻1個 cm 啦，亦即係話0.5 cm。嗱，咁如果你量度一個係100 cm 長嘅，一個係10 cm 長，咁你會發覺，咦，大家都係個 error 係0.5 cm， 咦，好似係基本上係睇唔到啲咩嘅喎。但係如果相對嚟計咧，一個10 cm 你錯咗0.5 cm， 同你100 cm 咁長嘅嘢都係錯0.5 cm， 邊個錯得緊要啲啊？其實你會諗到好似10 cm 個影響大啲喎。你爭0.5 cm 同我100 cm 爭0.5 cm 咧，好似就有少少分別喎。咁所以於是乎咧，我哋單睇個 maximum error 或者個 absolute error 嘅話咧，其實係唔足夠嘅。咁所以於是乎咧，我哋就引入咗一個比較啊，一個相對啊，我哋 relative error 叫做相對，一個相對嘅個對點寫咁寫係。好啦，一個相對嘅誤差嚇，一個大家做一個比較，有個比較嘅，即係單係0.5對應翻100 cm 同10 cm 咧，我哋真係比較唔到邊個做得好啲。咁但係我印象之中覺得應該100 cm 嗰個好啲嘅。但係雖然錯，大家錯嘅一樣咁多，但係我本身係長啲啊嘛，咁我都係錯0.5啫，係嘛？即係等於你話我100分滿分，我係攞到99，同你係50分滿分，你攞49，咁又好似係有少少唔同噶嘛，係咪？好，咁所以於是乎咧，我哋想再比較得好啲，或者再睇得好清楚啲嗰個嘅 error 嘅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引入咗一個叫做 relative error， 同埋咧一個更加清楚啲嘅叫做 percentage error。嗱，咁我哋睇一睇究竟點樣計算我哋嘅 relative error 咧？咁其實咧，我哋個做法就係話，我哋要對應翻佢原本嗰樣嘢嘅長度啊、大小啊或者係重量，咁樣嚟比較。咁所以咧，如果對100嘅 cm 佢只係錯0.5，同10個 cm 錯0.5嘅話咧，如果我用 relative error 嚟計算咧，就會係點計咧？就會係咁計法啦。嗱，呢個四方框啊，
咁譬如如果我哋係揾到佢嗰個實際嘅 value 嘅 actual value 嘅話咧，咁我哋就將我哋嘅 absolute error over 翻我哋嘅 actual value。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咗個 relative error 啦。咁譬如好似呢個咁嘅話咧，我哋0.5 over 100，咁你得出嚟個結果咧就會係咧搞乜嘢200%，咁即係呢個0.005㗎嚇，其實0.005嚟嘅呢個。咁如果你話對10嚟講咧，呢個就0.05喎，係嘛？喺用一個相對一個 relative error 嚟睇咧，咦？呢個好啲喎，呢個細好多喎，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用一個 relative error 嚟做一個比較咧，就更加睇得清楚到邊個係做得好啲。咁所以咧，呢一個 relative error 咧係用嚟咧幫你比較兩個嘅一個嘅量度嘅數值咧，邊一個係做得好啲嘅啊？咁當然啦，同我哋之前做呢個嘅 absolute error 一樣咧，越細就越好啦，越細越好。咁呢度咧 relative error 都係越細咧，就代表你做得係越準確啦。嗱，咁呢個咧就係如果我哋係知道 actual value 嘅，咁我哋用個 absolute error 同翻個 actual value 咧做一個嘅除數啦。咁如果我哋有時好多時都唔能夠知道個 absolute error actual value 嘅，咁我哋用我哋嘅量度出嚟嘅數據啦，即係我哋嘅 measured value 咧，咁我哋就用翻我哋嘅 maximum error over 翻我哋 measure 出嚟嗰個數值，咁呢個咧就會係另外一種嘅計算 relative error 嘅方法啦。咁所以又 depends on 咧，你係有嗰個嘅 actual value 啊，定係只係得個 measured value， 即係你量度出嚟嗰個數值嚇。好，就係咁樣啦。嗱，咁跟住我哋睇一睇咧，個 notes 嗰度講咗咧，都係頭先提過啦。A smaller relative error indicate that the measurement is more accurate， 係咪啊？咁當然一定係啦。個 relative error 越細嘅，就代表你係度得係越準確啦。好，或者你嘅錯嘅少啲咯，應該話你嗰個誤差細啲咯，係嘛？好啦，個 relative error had no unit。嗱，記住留意啊。咁我哋之前咧，我哋做嗰啲 error 咧係有單位嘅。咁而家 relative error 咧就冇單位，因為兩個相除嘅單位就 cancel 咗啦。好，就係咁樣啦。好嗱，咁我哋就試下睇下第一個例子先啦。咁啊唔會太過困難嘅。嚟到呢部分咧，比較上一次做嗰啲咧就會係簡單啲啦。好，第9個例子 ，The height of a bookshelf is measured at 2.4 meter, correct to the nearest 0.1 meter。我哋個書架量度出嚟咧就係2.4個 meter 啦。咁我哋用咗個量度嘅指標咧嘅準確度咧就準確到0.1個 meter 嘅。好，即係1個 cm。唔係喎，又唔係1個 cm， 10個 cm 㗎啦，其實。唔係，即係1個 cm 啱。好啦，咁find the maximum error of the measurement。咁首先咧就要揾翻嗰個嘅maximum error 啦，或者我哋叫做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咁呢個 depends on 你用邊本書啦。好，個 maximum error 我哋揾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咁就係我哋嗰個量度個準確度嘅一半，即係1/2乘翻0.1。嗱，咁呢個仍然有單位嘅，咁就係0.05個 meter。咁呢個咧就係個 maximum error 啦。好，咁跟住咧就嘗試今次咧我哋揾嗰個嘅 relative error of the measurement 啦。好，個 relative error 咧，今次咧我哋就會用翻呢一個嘅0.1 over 翻我哋量度到出嚟嗰個嘅數值，就係0.1 over 2.4啦。咁呢個咧，好啦，咁睇一睇先。0.1 over 翻2.4啊。好啦，咁呢度咧就我哋可以用呢個小數表示啦。
咁當然你用分數小時，有時我哋又好難比較個大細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咗個小數表示啦。譬如我哋用 free significant。嗱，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公開試嘅要求咧冇特別講明嘅話咧，你就一定要起碼做 free significant，得唔得啊？即係呢個係我哋嘅 minimum 嘅 requirement，即係話當題目上高冇任何嘅指示要你用幾準確嚟做嘅話咧，你就起碼要俾 free significant。咁呢個咧就係喺我哋份卷嘅 instruction 嗰度咧有提到嘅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DSE 嘅 core 部分呢嘅要求啦。咁當然唔同嘅嘅課程咧就有唔同要求嘅。譬如 M1 同 M2咧個要求有唔同嘅。譬如 M2咧就好似都一樣 ，M2 都一樣，但係 M1 就要4個嘅，4 decimal place 嘅，即係唔同嘅個要求唔同嘅，要求準啲嘅。好嗱，咁啊好簡單係嘛？咁我哋好容易就做出嚟啦。好，咁跟住睇另外一個例子啊，咁所以我哋今日咧係有足夠係好係啊，咁啊等你去埋先啦。咁快嘅？你唔識開吧？推嘅喎，拉嘅喎，唔係推係拉嘅喎。係啦，通常第一次係可能。OK 啦嘛，好，好啦，咁我哋繼續咧就係講第10個例子啦。嗱，第10個例子啊，咁呢度就有即係2540個 coins in a coins box of a bus 啊。咁呢個咧就而家當然嚟講就會比較少啲呢一個咁樣嘅話題啦，係嘛？即係我哋而家都唔需要入銀仔啦嚇，咁以前咧入銀仔嘅話咧，咁嗰個箱咧，咁真係可能攞出嚟數下有幾多個，咁咧就發覺咧就會有2450個硬幣喺裏邊，咁呢個咧就可以係一個準確數，係咪？我哋數到出嚟嘅，係咪？咁啊 Mary estimate the number of coins in the box at 2500，咁佢就估計啊 estimate，咁呢個就係一個估算嘅數值啦嚇，咁跟住咧。好咩事？好，咁跟住 find in Mary estimation the absolute error。咁今次咧就係一個絕對準確嘅數值啦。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計算佢嗰個嘅 absolute error 啦。好，咁啊 absolute error 咧冇嘢嘅，就係個 actual value 同我哋嗰個嘅 estimate 嗰個嘅 value 啦，或者我哋估計嗰個數值嘅 difference 啦，咁啊大減細啊，咁而家咧就會係2540咧就係 actual value，咁而嗰個 estimate 嘅數值咧就會係2500。
好啦，咁所以得到咧就係都唔使落號啊。好，咁啊得到咧係40，好啦，即係個 error 個 absolute error 係40。好啦，咁今次咧就會係用我哋嗰個 actual value 嚟做咯喎，係嘛？咁所以個 relative error 咧，嗱咁要留意啦。咁有時咧個直觀上高咧，大家覺得咦嗰個數值2500好計啲係嘛？咁但係唔係喎，係嘛？我哋要 over 翻個 actual value，咁所以咧就 over 嗰個2540呢個數啊，呢個先係我哋嘅答案。咁題目都講咗啦，要求你咧係2個嘅小數位 2 decimal place， 咁所以就冇所謂啦。咁啊40 over 2540，好，咁得出嚟咧就會係0.0。如果2個小數位嘅話咧，因為佢呢個變咗咧就0.0157幾，咁所以咧就變咗進位就變咗大約係0.02嘅啫。咁 2 decimal place， 好就係咁樣啦。嗱咁都好簡單啦，係嘛？咁其實嚟到依後邊呢個位咧，就真係簡單咗嘅。好啲嘢，好啦，咁跟住咧做完個 relative error，咁我哋咧就想更加容易做嗰個比較啊，再容易比較，全部用晒一個單一嘅比較嘅標準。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percentage 啦，係嘛 ？percentage 以100做標準，咁所以咧係更加容易去比較，因為以個小數嚟比較時，可能你有啲朋友用份數，有啲用小數，咁你好難比較啦。咁如果全部變晒做 percentage 咧，咁就更加容易比較啦。佢係20%，一個30%，咁就好清楚睇到嗰個大小嚇。咁所以咧呢度都見到啦 ，percentage error 就係話 for easy presentation， 即係容易去表達啦 ，and comparison 容易比較。咁 relative error are often expressed as percentage。我哋嘅 relative 嘅 error 咧，有時係用 percentage 嚟表示嘅。好，咁呢個咁樣嘅結果咧，我哋叫做一個 percentage error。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啦。咁 percentage error 其實就乜嘢啊？就係我哋嘅 relative error 乘翻100% 俾佢。因為我哋知道 relative error 咧就會係一個份數或者小數，一定細過1嘅。一定細過1嘅，用個 error over 翻個 estimate value 啊嘛，咁所以一定係細過1嘅。咁所以咧，我哋就乘翻100%，咁睇到咧係用百分比嚟表示咧，係更加清楚比較嗰個大小啦。好嗱，咁跟住我哋睇埋第11個例子啦。咁呢度就話咧 ，the length of a mobile phone is measured at 嗱，咁呢個留意下啦。未見過呢個表示方法喎，呢個15加減0.2。咁其實加減呢個符號咧就係一個數學上高嘅一個簡單嘅做法。咁其實加減意思即係包括咗2個數字啊，即係話15加減0.2咧就包括咗15加0.2啦，同埋15減0.2。咁其實呢個你就睇到咧。就等於加嗰個就係我哋嘅 upper limit， 係咪啊？即係我哋嘅 upper limit 啦。咁而減咗嗰個咧，就會係我哋嘅 lower limit 嚟嘅。即係話換句話講咧，我哋用一個加減嘅形式嚟表示咧，即係代表咗個 length 嘅範圍就喺呢2個數之間，係咪啊？就喺呢2個數值之間啦，喺15減0.2同埋15加0.2呢個長度之間。就係嗰個 mobile phone 嘅長度，咁所以喺度咧，如果佢咁表示嘅話咧，我哋就咁其實加減呢個符號咧，其實應該我哋就冇咁快出現嘅。我哋喺幾時會出現咧？去中4就會出現呢個加減符號，一定會成日見到啦。咁喺我哋初中嚟講咧，喺呢個位置咧，我哋突然間出咗嗰個加減啦。咁其實就係表示個 range 啊，俾咗個 range 嚟 lower limit 同埋 upper limit。好啦，咁所以換句話講咧。俾呢個數值出嚟咧，即係代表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咧，就係0.2啦。即係已經俾咗呢樣嘢你嚇，就等於0.2嘅 cm。呢個咧
就係我哋嗰個嘅maximum 嘅 absolute error。好啦，咁而家要揾翻我哋嘅 percentage error，咁即係話15咧就變成我哋嘅 measured value 啦，即係我哋量度出嚟嘅長度啊。不過即係話咧，我哋知道個 range 咧就會係15減0.2同埋15加0.2之間嚇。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嘅 percentage error 就會等於咩咧？等於0.2 over 15，然後乘翻100%。0.2 over 15咧就係個 relative error 嚟嘅。好，咁所以0.2 over 15再乘翻100%，咁呢個咧就會係幾多咧？咁好細嘅啫喎嚇。要攞兩個嘅 second figure，咁呢個做出嚟咧就1.3幾嘅，咁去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就會大概等於咧係1.3% 啦。咁呢個咧就攞咗兩個 significant figure，OK，就係咁樣啦。好 ，OK 啦嚇，睇下好先啦。好，抄啦嘛。好，咁啊，最後一個例子啦。咁所以今日咧有好多時間啦，有成差唔多20分鐘嘅時間俾大家做練習啦。好啦，咁啊第12個例子啊，咁呢個咧就係睇一睇啦。嗱，咁呢個有時咧就調翻轉啊，俾咗個 percentage error 你，然後先你再計翻啲嘢出嚟咯喎。嗱，咁佢就話咧個 measured weight of a bag of red bean 就係10個 kg。一袋紅豆啊，佢個重量度出嚟咧就10個 kg 咁重嘅。咁而家咧就知道個 percentage error of this measurement is 5%。個 percentage error 係5% 啊。咁啊要你咧揾翻個 maximum error of the measurement。好啦，咁啊點樣去揾翻樣嘢咧？嗱，咁首先咧我哋就知道我哋嘅 percentage error 其實係點計出嚟嘅咧？我哋嘅 percentage error 咧就會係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 ，over 翻我哋嘅 measured value， 我哋量度到出嚟個數值乘翻100%，又或者即係我哋嘅 relative error 得出嚟噶嘛。咁而家咧，我哋就話俾你聽，要嗰個計出嚟嗰個咧係5% 喎，呢個嘅 percentage error。嗱，咁我哋咧就睇翻呢條式裏邊咧，我哋要揾個 maximum error 嘅話咧，個 measured value 我哋知道咗噶嘛，咁所以我哋代翻落去咧就可以計算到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係幾多啦。好，咁所以咧我哋嘅 maximum 嘅 absolute error over 翻10個 kg 嚇。嗱，咁其實乘100% 咧，其實理論上5% 咧，我哋亦可以將佢轉到小數啦，係0.05啦。其實100% 係1嚟嘅，其實等於係唔使計嘅，1嚟噶嘛，100% 咪1咯。咁所以其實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咧就可以根據翻嗱，其實就係我哋嘅 measured value 10個 kg 啦，乘翻我哋嗰個 percentage error 係咪啊？就係我哋嗰個嘅 maximum 嘅 absolute error 啦。咁即係10乘2咧係0.05。好啦，咁啊得到咧係0.5啊。好，就係咁咯喎。咁啊得到係0.5 kg 啦。咁呢個即係話，如果 given 嗰個嘅 percentage error 嘅話咧，要計翻個 maximum error 咧，其實好簡單，就係將我哋嗰個 measured value 咧乘翻個 percentage error，就係我哋嘅得出嚟嘅結果，就係我哋嘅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
好，咁跟住我哋睇下 B 要做咩啦。B 佢就話：Is it possible that the actual weight of the bag of red bean is 9.6 kg? Explain your answer。咁佢就問你咧，我哋嗰個嘅實際嘅重量，呢個紅豆嘅重量可唔可以係等於9.6 kg 咧？咁好簡單啦。其實呢個咧就睇下我哋呢個重量會唔會落喺我哋嗰個 range 裏邊啦。我哋嘅 range 咧，個重量嘅 range 咧就係 between lower limit 同埋 upper limit。咁所以咧，你好簡單計一計個 lower limit 同埋 upper limit。個 lower limit 咧就會係10減翻0.5個 kg。咁呢個咧就等於係9.5 kg。咁而個 upper limit 咧，嗱咁啊，頭先我都睇到譬如阿梁松做嗰啲練習咧，都係有時喺表達方面咧，都係仲爭少少嘅。即係始終你哋好得意嘅，即係你哋做嘢咧，嗰個表達方式咧就好隨心啊！即係根據自己嗰個心裏邊諗緊嘅嘢嚟表達，就唔係叫做我哋要表達出嚟嘅答案俾個改卷個人睇啊！咁我哋要學呢樣嘢，我哋要俾改卷嗰個人睇到係啱嘅嚇。咁啊當然唔係話你做錯，而係咧可以就寫得好啲嚇，寫得好啲。好似譬如呢啲explain your answer 嘅題目咧，你就要解釋俾人聽點解個答案係啱定係錯啦嚇，同埋點樣去答法啊？一般嚟講個答法咧，譬如佢有時問你啱唔 agree 啊，咁你咪答，如果係 agree 嘅，it is agree 咯，咁或者如果唔啱嘅，你咪 is not agree 咁之類咁嘅嘢，即係你跟翻佢嗰個問而答，咁就比較好啲啦。好啦，咁而家你睇到咧，我哋嗱咁啊，跟住嗱，你做咗個 lower limit 同 upper limit 啦，咁由於咧9.6個 kg 咧就 fall between 呢兩個數嘅，就喺10.5 kg 同埋一個9.5 kg之間，咁所以 OK 啦。即係9.5同10.5 kg 呢個 range 咧，就係我哋嗰袋嘅紅豆嗰個實際重量嘅範圍嚟㗎嘛，係咪？咁所以佢 fall between 呢個嘅 range 嗱，咁所以呢個就係解釋啦。嗱，依句咧就係我哋嘅 explanation 啦，得唔得？好，呢個就係我哋嘅解釋。咁然後所以咧就 it is possible 啦。咁你就會寫清楚啲啊，因為有時你哋咧就咁寫一個單字 possible 咧，又似乎真係好似馬虎啲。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做題目嘅時候，我哋應該寫得詳細少少、清楚少少嚇。咁啊，一般嚟講咧就係初中嘅同學都係做得亂啲嘅嚇。咁啊，通常一般去咗高班之後咧就會好啲啦嚇，可能即係大個咗少少啦，同埋會知道咧要攞分數嚇，我哋要攞分數，咁所以咧就要用啲力啦。嗱，咁呢課全部講晒㗎喎。其實今日咧真係唔係太多嘢嚇，咁同埋後邊呢度咧都係簡單，咁所以變咗今日就有時間俾你做練習啦。咁我哋下低咧就準備咗2個關於依個部分嘅練習，所以就 exercise 3同埋4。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將剩翻落嚟嘅時間咧就完成埋呢啲練習啦，好冇？好，咁我哋就做啦，就唔好掛住睇 iPad 啦，係咪啊？好啦，梁總收埋個 iPad 啦嚇。OK， 好。總之我哋上堂或者做數嘅時候咧，就專注啲。嗱，都係一句嘅，都係提翻你哋啊。將來都係做數咧，你做1個鐘頭專注，同你做2個鐘頭唔專注咧，梗係1個鐘頭專注嗰個成效大啲嘅。咁所以記住咧，我哋做嗰時專心，玩嗰時咪放開懷抱玩咯。咁但係做嗰時專心啲咧，你先至會入到腦嘅。如果你個腦裏邊又諗緊第二樣嘢，咁唔會做得好嗰啲嚇。咁所以呢個都係提醒翻大家。
做嗰時專注啲，完咗之後咪玩得開心啲咯，係嘛？冇所謂嘅。好啦，咁今日我都同大家一齊做咗佢啦。嗱，咁呢度都係啦，冇特別註明準確到幾多嘅話咧，我哋就攞 free second figure 就 OK 㗎啦。OK 啊，好啦。係。
嚇？哦，我睇錯啊，冇錯，6係啦。好啦，咁啊，大家都唔好耷低個頭蓋，望下低啲嘢嚇，快啲做埋佢啦。咁我哋如果做完咗，咪可以早啲落堂啦，係嘛？因為都唔係太多啫，呢度練習唔係太多啊。咩啊？剔一剔啫嘛。嗯。咩話 ？Factorize 係 Form 2，下一課。我哋下一課會做。係，我唔會教你，教咗你哋啊懶㗎啦，唔做㗎啦。係啦，咁啊，我就覺得就唔應該咁快用個計算機嚟幫你做啦嚇。我哋要學識點去 Factorize，就唔係要去用個計算機幫你。我真係可以做嘅，有啲學校都會教嘅，有啲學校係會預先教咗你咁做添。有啲老師懶啊，等你實做到啊嘛，咁咪教你用嗰個計算機嚟做咯。咁但係其實嚇，但係將來個問唔係，因為個問題咧，你如果依賴咗個 program 咧，你唔識自己 Factorize，如果冇數字你咪 fact 唔到咯。即係將來有啲題目咧，而家 DSE 係啦，你會唔會咁做啊？我估你唔會咁乖啦。嚇？Factorize 都係冇乜 step 嘅，一步就出到。咁所以如果你用計算機做啦，可以代替咗，但係我就唔係好贊成咯。因為點解咧？將來你有啲題目咧係冇數字嘅時候，你冇得用計算機嚟做噶嘛。即係等於我哋有好多嘢可以計算機做嘅，但係佢就係公開試嘅題目就避咗你哋用計算機嚟處理嘅話咧，咁咪就係專登出啲題目冇數字嘅，咁你就冇得用計數機做咯，係嘛？所以你唔學識嗰個做法咧，咁你到時就出現問題啦。所以咧就要留意翻一樣嘢啦。好，做到邊度？唔係等我做嘛，大家要自己真係自己試下做㗎。嗯。嗯。其實部 KL 機嘅 formula 係咁多個之後攞嚟做乜？計算機個 formula 唔係 for 你哋用嘅，佢係有標現咗23個 formula 啦。
但係我哋只係喺數學上都需要用頭3個嘅啫，後邊嗰啲係生人用嘅，就唔關你用，唔關我哋事嘅。即係由 quadruple equation 去到 Heron formula。即係由 quadruple equation 去到。你唔好 delete 咗我啲 program 得啦。我冇 delete 你。係啦，嗱，即係好多時咧。你有質 program？梗係有啦，你唔好無端端 delete 咗我啲 program。咁多嘢。嗱，將來喺中二，係啦，中二咧，我都會同你入啲 program 嘅。咁因為你哋有一課咧係需要用到 program 嘅，咁所以咧都會同你入。搞陣啦，好，快啲做埋啲嘢啦。好啦，12點半其實係 PM 定 AM？ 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分呢啲嘢，應該寫 AM 定 PM 啊？12點半嚇，算 PM 㗎啦，係咪㗎？係咪啩？如果你係半夜嘅話，咪唔係，呢個係當係一個係啦，佢而家 AM 嚟㗎嘛原本，咁你加多50分鐘咪嚇，係咪應該 PM 啊？PM 啊？ 12點就 M。好 OK。好嗱，好快啲做埋嗰幾條啦。點啊？睇唔到啊？好啦，嗱咁啊，第5條咧，呢個就係屬於係一個有 exact value 嘅數值嚟㗎，因為你計嗰4個同學嗰個嘅 average rate 咧，就會係一個 exact value 嚟嘅嚇，一個絕對準確數字啦嚇，因為假設當呢啲係一個準確數字啦，咁所以呢個做出嚟咧，我哋今次咧就會係用 absolute error 計算啦，即係會係用嗰個嘅大數減細數啦嚇，咁因為你 round up 咗之後個數係大過原本個 exact value 嘅，咁所以
個 absolute error 就0.025，再要除翻咧我哋嗰個原本嗰個數值嘅個 actual value 啊，咁推到呢個數嘅。好啦，唔好玩啦嚇，仲有5分鐘啫，做埋呢度。好。嗯。唔可以寫嗰個符號嘅咩？邊個符號？加減。唔會，我哋寫係用翻呢個 range 表達，得唔得？嗯。好啦，咁啊第3條咧，你就發覺係唔得嘅，即係個標定咧就唔會係可以係530 meter 咧，因為佢係超出咗我哋嗰個高度嘅範圍啊，佢係大過個 upper limit。咁所以有時咧會同個 upper limit 比較，有時會同個 lower limit 比較。咁佢已經實際上超出咗我哋嗰個高度嘅範圍啦，咁所以呢個就唔可能會有咁嘅高度嘅嚇。咁我哋計算就係咁樣啦。嗱咁啊，好啦，咁啊或者咧做到呢度啦，
嗱咁咧，大家仲有2條，翻屋企做埋佢。咁轉頭咧，我就將個答案 send 埋俾你哋，好冇？OK 啦。咁啊，今堂咧就做到呢度啦。